哇，好熱啊，好熱啊！我今日都唔着西裝啊，着件短袖衫嚟。我唔係講個天氣幾熱啊，我係講個樓市係幾熱啊。樓市熾熱，數據我唔同你講啦，大家都知升咗幾多。我今日幾經辛苦揾咗個德福筍盤俾你哋，唔好講咁多啦，我哋一齊上去睇下啦。好，今次我介紹一個筍盤俾大家。業主已經翻新咗地磚地台啦，油過油啦，廚房亦翻新咗，夠晒位擺煤氣爐、洗衣機同埋呢個雪櫃嘅。除此之外，大家可以睇個廳，個廳幾闊幾大，間一間房又得，間兩間都得啊！呢個單位係一個一房即單位，你睇間一房都好大㗎，可以擺晒衣櫃，4尺床一定放得落。洗手間都啱啱咁講，佢翻新咗洗手間，鋪晒磚。除此之外，你見到個洗衣機位可以擺大眼仔或者上揭式，任君選擇。咁筍嘅盤，你估幾多錢？不如唔好估啦，直接打俾我 Eric 啦，我包保有一個心動價俾你。